秋風起啦，今日我哋出發去海鷗島呼吸下新鮮空氣 ，Let's go！ 一路高速，加學牌 V-Power 98啦，主動清潔引擎，揸幾耐爽幾耐啊！98加滿啦，唔該。哇！而家加油 V-Power 98學享會員仲可以專享10倍積分添，喺電子商城積分加1蚊咧，仲可以兌換漫威嘅定製禮品啊！經海鷗大橋或者南沙大橋高速口落咧，就可以到達海鷗島噶啦。其實對面望過去咧就蓮花山，款式又多、實用性又強嘅漫威定製好禮，我已經攞晒啦。一入到嚟咧，喺停車場呢度就可以租單車啦。再行入啲咧，就可以見到好多人嚟野餐露營嘅喎。揾啱地方咧，就可以停低噶啦。揾個靚位坐低先，喺度飲翻2杯，悠悠閒閒咁，又可以度過一日啦。喺呢度仲可以趁住秋風放下風箏，環島一周踩下單車。當然啦，仲可以玩下飛盤添。換翻嚟嘅成套漫威定製好禮，真係啱晒呢度啊！隔離咧就係獅子洋啦，吹住海風，釣下魚，呼吸住呢度嘅清新空氣。呢種感覺實在係正。趁住秋風起，週末得閒帶埋一家大細過嚟海鷗島玩下啦喂！